咧就係 Dupa。咁其實呢兩隻 supplement 咧，我自己有食，妹妹都有食。咁點解俾妹妹食咧？就係因為我發覺咧，佢好多時上堂嘅時候咧，隻手仔都不停要玩一啲嘢啊。咁我就會覺得會唔會係唔夠專注咧？咁其實我最近都有研究呢個問題嘅。咁我特登咧就揾佢個中文補習老師，同我比較熟悉同埋 friend 嘅啦，就睇下佢係咪即係唔專注力唔夠咧咁樣。咁老師就話其實佢唔係，只不過係佢對嗰樣嘢冇興趣，好明顯佢會飛咗去。咁但係都唔係我哋想嘅嘢啦。咁我希望佢就可以點樣講咧？用多啲嘅少啲嘅時間，但係可以攞到多啲嘅收穫。咁如果可以專注到嘅咧，就更加好啦。咁開始咧我就去睇 supplement 啦。咁其實咧之前咧佢已經有食 Dupa 噶啦。咁我真係就會講下 Dupa 係幫佢個腦同埋瞓覺瞓得安寧啲嘅，呢個係對腦發展都好好嘅。咁第二個咧，俾我發現原來一對咁食咧就係丁酸啦。好多時咧大家咧都會聽我講丁酸鈣嘅。咁丁酸鈣咧本身咧佢可以激活我哋嘅 AMPK， 而令到我哋將深層嘅脂肪變成 ATP， 佢可以做到呢樣嘢。咁但係今次咧，我哋就攞丁酸鈣咧嚟做一個專注嘅 supplement， 咁就兩樣加埋佢一齊俾妹妹食。咁就睇下佢嘅專注。咁我聽呢個法，即係做呢個嘅 supplier 講啦，自然療法醫生講啦。咁佢話咧有朋友仔咧係可以用 supplement 咧係代替佢平時要 take 嘅藥物嘅咁樣。咁所以咧咁就可以試下用食物，即係我哋嘅 supplement 嚟代替一下。好，咁我哋解釋下今日呢兩隻產品有啲乜嘢嘅好處先嚇。咁首先咧，我攞翻個 PPT 出嚟，咁啊講下呢個，我咪講呢個，我講翻之前先嚇。講咗 Dupa 先啦，咁 Dupa 咧係指呢個多巴胺啦嘅一個產品啦，咁佢令到係一個神經傳遞嘅物質啦，咁令到人咧有愉悅感，有獎勵嘅機制，即係你會知道哦原來獎係好嘅，注意力即係專注力同埋運動控制咧，佢都係好好嘅。咁喺醫藥界咧，亦都將佢加入藥咧嚟提高啲人嘅多巴胺水平嘅。咁幾時會有多巴胺會令到嗰人咧係開心啲咧？譬如好多人咧喺運動嘅世界裏邊咧係可以提高多巴胺嘅，拍拖嘅世界裏邊都會提高多巴胺嘅。咁當你即係覺得多巴胺比較理想嘅狀態裏邊咧，你就好容易去嗰樣嘢去追求嗰樣嘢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希望嗰啲小朋友係即係喺嗰個環境裏邊即係容易啲滿足嘅話咧，其實用呢個方法都好好嘅。咁佢亦都喺非醫療嘅情況之下咧，佢可以提高我哋嘅精力啦、集中力啦、情緒嘅狀態。咁佢主要嘅成分咧就係刺毛沙豆呢個提取物、茶氨酸、天麻提取物。天麻聽過啦，如果你可以中醫裏面驅頭痛嘅，咁呢個可以用天麻啦，驅風嘅。跟住就歐藤嘅提取物啦，咁呢個係佢4樣嘅成分嚟嘅。咁咧佢主要功效咧就係改善專注力、改善情緒同埋失眠。即係瞓得冧啲，等個小朋友，跟住咧可以改善帕金遜啦，有助缺乏多巴胺導致嘅精神病啦，咁平衡腦裏邊多巴胺，改善上癮症。好多人頭先都講啦，點解譬如佢打機好興奮嘅，咁佢就成日去追呢樣嘢，但係佢可以幫佢平衡，佢可以做到調節嘅作用。好啦，咁呢個刺毛沙豆提取物咧可以做到咩咧？其實咧佢有左旋多巴，咁咧佢係神經嘅傳遞物質啦，包括多巴胺啦、腎上腺素啦同埋甲狀腺素。咁特別咧佢有顯著嘅抗氧化作用，同埋呢個左旋多巴咧嘅協同嘅作用，咁可以促進大腦嘅健康，調節我哋嘅呢個，我睇一睇先，睇唔到呢個字，調節我哋嘅認知功能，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再落啦。咁呢個咧就講佢帕金遜唔講啦。咁跟住咧，而茶氨酸咧就可以通過我哋嘅神經傳遞水平咧，促進 beta 嘅腦電波活動嚟對大腦產生嘅影響。咁其實咧，我哋膳食中咧都有好多茶氨酸嘅。咁呢樣嘢咧就可以通過我哋嘅腦血屏障，即係佢可以入到好深層嘅。咁另外咧，佢嘅化學結構咧就同呢個谷氨酸相似，咁咧就可以咧同谷氨酸咧呢個競爭嘅受體。咁
結合咗之後咧，就可以產生呢個 GABA。GABA 咧係對呢個專注力係非常之好嘅。咁咧可以抑制神經嘅傳遞啦，降低神經嘅興奮啦，同埋促進佢嘅放鬆。咁咧亦都可以咧解釋點解可以食多啲，攝入多啲，可以減輕咗焦慮同埋壓力啦。好啦，第三樣嘢咯喎，佢可以呢個茶氨酸咧可以提高我哋嘅免疫力啦，可以我哋緩解壓力啦，促進睡眠啦，保護心臟啦，同埋抗氧化嘅。好啦，另外天麻提取物啦，咁佢就可以提高細胞裏邊嘅缺氧能力，擴張我哋嘅血管、腦血管，增加血嘅流量。咁有時咧，我哋嘅腦功能咧，我哋都講嘅，唔係部分都咁叻噶嘛。但係如果你可以增加血嘅流量咧，嗰個細胞多啲 train 到或者活動到咧，咁嗰個腦功能喺嗰部分咧就會叻啲啦。咁啊，減少腦血管嘅阻力啦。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有好好嘅改善嘅。咁甚至乎咧，對於一啲供血不足嘅平衡障礙啦、頭暈啦、耳鳴啦、眼球嘅震動啦，咁佢都可以幫助到嘅。咁啊，佢可以做到鎮靜神經啦、緩解頭痛同偏頭痛啦、改善認知功能啦、保護神經系統啦、調節血壓啦，佢都可以做到。好啦，咁到呢個歐藤提取物啦，咁佢可以做到咩咧？就清熱解毒啦、驅風啦、除濕啦、安定神志啦、平肝息風嘅功效。咁成日咧就用喺啲高熱啊、痢疾啊、失眠啊、高血壓啊、頭痛啊、暈眩啊、癲癇啊呢個瘋狂病裏邊嘅。咁好啦，咁佢對於肝火嘅頭脹、頭痛啦、肝陽上亢，有啲人咧個肝咪好興嘅，令到佢好難瞓覺嘅。咁佢可以降低佢嘅肝啦。另外咧可以鎮定同埋安眠啦，改善失眠啦。跟住咧佢可以消炎抗菌啦。咁另外咧可以清熱平肝啦。咁最尾咧可以改善血液嘅循環啦。咁呢個都可以做到嘅。咁呢個係幾大粒咧？我 show 俾你睇下。好多人咧都會睇下，想知道究竟我哋嘅 supplement 俾小朋友食係幾大粒咧咁樣。咁我先頭食咧就唔係諗住妹妹專注嘅，係對個腦功能同埋我想去瞓好啲，嚟令到佢可以高多啲嘅。咁咧係咁大粒到嘅。咁只要吞到軟軟嘅小朋友就可以食得㗎啦。咁如果吞唔到嘅，咁可能你就要擺個 capsule 掹開佢，咁就食個粉咯，好冇？好啦，咁我哋去翻第一個啦。嗱，今日咧我就唔係講佢平時我哋用嚟消脂啊、抗即係幫助我哋嘅AMPK 嘅功效。今日咧主要咧係講專注力嘅。咁咧因為佢係幫助我哋用間接嘅用途咧，對大腦功能產生一定嘅影響。因為咧丁酸係啲咩咧？丁酸咧可以幫助到腦嘅。咁唔係幫助到腸嘅，咁咧佢喺腸度咧分解，咁所以咧佢咧可以幫助到我哋護腸嘅屏障啦，減少炎症啦，咁嚟同埋調節我哋嘅腸道嘅菌群平衡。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腸係我哋第二個腦啦，咁所以咧佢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個腦發展得更加好嘅。咁點解我哋要食益生菌？咁其實就係幫助個腦發展啊嘛。咁而家丁酸都可以做到嘅。另外咧，佢影響我哋嘅神經嘅傳遞嘅，咁例如血清素啦、多巴胺嘅合成，咁就間接影響我哋嘅情緒同埋我哋嘅認知功能。認知功能啊，呢個先緊要啊。咁好多時咧，動物界已經表明咗呢樣嘢㗎。好啦，另外抗炎同埋保護神經啦，咁可以減低神經嘅炎症啦、ADHD 啦、注意力不集中啦呢啲咁嘅相關症狀啦。仲有啲研究咧，丁酸可以改善線粒體嘅功能，優化腦細胞嘅能量代謝嘅。好，第三組咧就係可以呢個組蛋白去乙鹼化酶抑制，咁係呢個丁酸咧係一種 HDAC 抑制劑，咁就可以通過我哋嘅表觀遺傳調控增強續突啊，即係我哋嗰個神經嗰個活躍啊，嗰條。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神經元嗰個尾巴突出嚟，越多續突咧就係你個神經嘅連結得更加好。有啲人咧個神經連結，譬如佢聽呢樣嘢，佢就好快會接觸到另一樣嘢，咁即係佢聯想到另一樣嘢，就將啲嘢好容易砌埋佢。而嗰啲人咧就通常個續突咧就係比較活躍同埋生得比較多嘅，咁可以潛在改善學習同埋記憶嘅。咁丁酸係邊度來源咧？佢其實咧係本身咧係一啲膳食纖維裏邊有嘅，咁但係咧就但係喺食物裏邊攞嘅咧係好少嘅，咁佢就經過腸道微生物嘅發酵，咁咧就可以呢個膳食纖維裏邊都有嘅，
咁天然植物咧裏邊咧係有微量嘅丁酸，例如黃油啦、發酵食物啦，即係一啲奶酪啦、酸奶啦，另外咧母乳都有嘅。咁但係咧佢嘅含量好低啊，無法滿足我哋補充嘅需求。咁佢亦都可以化學合成，亦都可以用微生物合成。咁當然啦，微生物合成嘅丁酸咧係更加好嘅，不過成本就好高啦。咁所以咧，如果有機會嘅話咧，我哋就可以每樣一齊咧，每樣食一粒。咁我自從星期六開始咧，我就係俾妹妹咧夜晚臨瞓前咧就每樣一粒，咁就可以睇下佢嘅專注力咧會提升得幾多啦。好啦，咁今日咧我就解釋完呢樣嘢啦。咁如果即係大家都想試下嘅咧，就可以 PM 我啦。因為嚟緊咧好快我哋就考試季節啦，咁就唔好等到考試先做啦。呢啲嘢咧就要考試前做定啦。好啦，今日去到呢度為止，拜拜。